各位 VIC 嘅粉絲午安啊，歡迎嚟到我哋嘅突發小影片啊！咁啊呢一個嘅小影片嘅話，想同大家講下我哋7月份第一日嘅開盤節奏啦。咁琴日係一個紅日假期咧，今日係第一個假日㗎。咁啊指數方面幾有上係立落啲啦，係啦，咁上落落，好似缺乏方向咁樣喎。咁好多朋友仔同學仔就喂佢究竟行邊啊？嗱，咁記得月頭鞏固翻個 thinking 就係話好淡友其實喺月底月中亦都係落晒 bid 嘅。OK， 落月底月中落晒 bid 啦。咁啊好淡一定係有買必有沽嘅，唔好覺得佢係單邊啦。咁同埋一定係好似咬手瓜咁樣，你係攣下，初大家有力咬嚟咬去，跟住之後先會爆邊嘅。咁啊鞏固翻啦。你見到今日個指數方面，好友一開波係想攻嘅，24,372，第一炸就炸到24,122呢一個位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唔係好識得去進行一個嘅調整嘅 ，OK 係啦，唔好借度調整嘅。好明顯去到24,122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已經係一個明顯嘅反彈翻上嚟啦。OK， 24,122嘅話已經係明顯嘅反彈上嚟啦。咁啊，同我哋嘅位置咧係非常之吻合嘅。OK， 同我哋個支持位係非常之吻合啦。支持位24,123啦，24,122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嘅話咧，大家都係要留意翻啊。OK， 都係留意翻咧。聽日究竟佢會唔會係攻呢一個位咧 ？OK， 如果攻呢一個位嘅話，咁啊最好啦，係啦，即係守完，跟住再攻，唔好跌穿先，係啦，因為一跌穿嘅話咧，其實就好容易係會有一啲嘅唔好嘅狀態出現啦。OK， 唔好嘅狀態出現啦。咁呢一個嘅話，其實大家都係要小心啲嘅。OK， 大家都係要小心啲佢呢一啲嘅位同埋佢呢一嘅狀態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咁啊呢啲嘅話，你都要小心啲啦，係啦。咁啊24,123啊呢個位嘅話，其實都係守得唔錯嘅位置啦。咁啊上面嚟講咧24,400第一關，跟住第二關就24,668，最後一關係24,900嘅 ，OK。咁啊今日嚟講其實亦都要算大成交嘅，2,400億，雖然距離我 target 2,800億爭成400億度啦。咁但係嚟講咧，你見到今日嗰啲咁嘅核心板塊方面咧，係啦，咁啊一啲嘅內銀啦係跟夾啦。咁但係你見到最主要嗰啲科技股方面咧，騰訊啦、美團啊都唔係好夾住啦。咁啊如果你話下一陣佢真係要堅抽去衝嘅話咧，定係嗰啲大力重磅股去夾翻嘅。咁啊今日來回啦，聽日又可能又係關注翻幾個點啦。第一就係話我哋嗰個嘅節氣啦，下個禮拜一係小暑節氣嘅，節氣之後可能有大邊嘅，一係就係節氣企穩嘅再爆上，一係就見頂急回1000點噶啦，一係就節氣禮拜一前後一日就會爆上去，第二就係會係翻嚟呢一個點啦。咁啊外圍方面亦都係關注翻特朗普同阿 Elon Musk鬧交啦，今次係真係鬧噶啦，咁啊呢一個嚟講咧，一穿咗啲重點位置係啦，24,668，一跌穿一啲位置23,923 ，OK 呢啲位置兩個重點位置咧，一上穿下跌嘅話咧，就會行快咗嘅，係啦。咁呢啲市嚟講，佢未行加快嘅話咧，就必須保持個耐性啦。咁另外就係話你要睇翻佢嚟緊呢一個禮拜嗰個嘅點啊，係啦，究竟喺邊度？同埋因為又太亂啦，4號咧又有啲咩大移美法案啦，9號又話關稅啦，咁日日都要點啊？今日最緊要跟車好貼啦。記得，巴睇明，有評評，聽完俾 like，拜拜。